細個嘅時候，Isaac 佢一直好向往可以好似其他兄弟姊妹咁一齊去外面嘅世界探索。因為年紀仲細，佢只能夠喺屋企等其他人翻嚟。你睇下，我帶咗蟲蟲翻嚟啊！我都好想跟哥哥一齊出去玩啊！細仔，今個星期六我哋一家人一齊出去玩啦！真嘅？你都大個咗唔少，係時候帶你出去見識更大嘅世界啦！初次出遠行嘅 Isaac 對一切都好好奇啊！佢從來未見過呢啲風景。當要翻屋企嗰陣，佢被一隻甲蟲吸引住咗。哇！呢隻蟲真係好有型啊！但係當佢反應過嚟嗰陣，已經唔見咗屋企人啦。哥哥、媽媽，你哋喺邊啊？Isaac 嘗試沿路飛翻去，但係由於體力不足，佢有啲吃力啊。最後 Isaac 選擇留咗喺原地，諗住等佢屋企人翻嚟接佢。佢哋幾時嚟啊？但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，都冇任何嘅消息。就係見到樹上面嘅雀巢，諗起屋企人。呢一次亦都係佢最後一次流眼淚啦。係咁，Isaac被逼住要獨立，但係外面嘅世界比佢想象之中更加複雜。佢冇固定嘅屋企，Isaac只能夠四處流浪。但係因為佢為咗保護自己，佢個性格開始變得暴躁起嚟。喂，你行路唔帶眼噶？明明係你撞到我先嘅喎！攞嚟啊！係啊，我一日嘅食物嚟㗎。咁又點啊？我都要食佢。後嚟 Isaac 就成為咗呢個區域一聽就會驚嘅名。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下集再見。